馬世雲，你嚟咗澳門？你嚟咗澳門都唔嚟睇我哋兩母女？你有冇搞錯啊你？馬世雲呢個人渣嚟噶，佢嚟咗澳門都唔嚟睇我哋啊！佢由得我哋喺度自生自滅，孤苦伶仃啊！馬世雲，你不得好死啊！你不得好死啊！世雲哥，我求下你唔好唔要我哋兩母女，我求下你。你走啦！你個賤人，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啊！你呢隻狐狸精啊！你個女啊都唔知同邊個生㗎。馬氏集團將於短期內召開特別董事會議，討論新嘅 CEO 人選。本人謹代表馬氏集團董事局宣布，馬耀祖先生已經正式辭任行政總裁一職。至於佢嘅職務，亦都已經由其他人分擔處理。董事會請過嚟啊！嗰個碼頭上蓋一批出嚟咧，要揾人簽。出邊嘅工程公司已經打定緊招標嘅事。呢個 project 重點係酒店同商廈，應該先決定設計概念先。耀宗最熟工程細節，俾佢負責個 project 啦。Thomas 經營開酒店，佢負責最適合不過。而家嫂啊，你有冇咩意見啊？我老爺，生意嘅嘢我真係唔係好熟悉啊。不過一個 project 都咁多問題，公司同時間進行緊咁多個 project，10個 project 都幾十個問題。老爺啊，你啱啱出院，唔適合咁操勞㗎，倒不如揀咗新嘅 CEO 人選，揀到人選落，由佢去幫你解決啦。你講得啱，係啦。你提出嘅問題暫時擺埋一邊先，而家最緊要就係集中精神選個新嘅 CEO 出嚟。選 CEO 唔係好多人有機會坐㗎咋。你哎呀細妹招慈，佢係讀法律出身，喺公司淨係負責啲法律文件，冇實戰經驗。仲要係兒房女，奶奶一定會反對。另外一個就係你堂細佬展鴻，冇錯，佢係叻仔，可惜唔係老爺親生仔。剩翻落嚟咧，就係你細佬耀堂。你頭先都見到啦，佢老婆幾咁着緊，何況佢仲有奶奶同埋表舅父撐腰。所以咧，你要趁呢段時間爭取表現，等老爺揀你，唔揀佢。由今日開始，你要識得包裝自己，企出嚟俾大家睇下。馬氏集團有馬耀宗呢個代表人物，你睇幾好。公司個個都知道你有創意，又識得新科技喎。不過馬氏咧，始終都係傳統嘅地產建設起家。聽日你落到地盤係一個好機會，可以培養佢哋對你嘅信心，等佢哋知道你做 CEO 一定可以擔得起馬氏。放心啦，老婆，我舉得手就唔會退縮。不過老實講啊，落到地盤，我真係唔知睇啲乜做啲咩嘅。你知啦，啲老人家最中意教後生仔噶嘛，你謙虛啲問下得噶啦。I trust you。OK。三少啊，呢度咁大塵，不如揾個地方坐低休息下先啦。仲有半個場未巡㗎。
做你哋呢行都幾辛苦啊！我都好少落工地，好多嘢都唔明。不如你話俾我聽，而家進度係點？天馬中心咧係我哋馬氏集團喺上海嘅 CBD 嘅甲級商廈，總共咧係有3萬尺嘅商場同埋30萬尺嘅寫字樓。馬生，我想問下你哋今次嘅設計理念係乜嘢咧？我哋嘅設計理念主要就係科技與環保完美嘅融合。我哋公司亦都投入咗好多嘅資源，希望能夠做到整體都係格調高雅，令到大家都滿意。奶奶啊，呢個普洱茶餅咧，耀中挨咗個收藏家好耐先至釀出嚟㗎。係，試下。奶奶有靚茶，梗係有靚糕點㗎啦。呢個係 Thomas 啊，特登嗌前金苑嘅龍師傅開爐整俾你食㗎。耀堂真係有愛心。奶奶，下星期初一啦喎，不如我幫你去佛堂 book 翻回靚齋菜都好喎，順便求佛祖保佑馬氏可以盡快好多合適嘅 CEO。我哋拜佛咧係求屋企嘅事，公司嘅事咧，老爺自然係有佢個主意㗎。甜㗎，我中意食。你哋頭先唔係話要推爺爺出去散下步、曬下太陽嘅？做咩咁快就翻咗嚟啊？抌低咗爺爺啊？二嬸話佢睇住爺爺得啦，叫我哋翻過嚟食嘢喎。我哋拜佛就話要準備鮮花香燭，有啲人就可以一步登天，見為如來佛祖。奶奶話咧，拜佛係講誠心噶嘛。大嫂啊，你唔係連啲香燭都咁計較嘛？點會咧？老爺，你夠鐘食藥啊？我入去攞藥俾你啊！唔使住，而家趁人齊，我想同大家講啲嘢。其實我諗咗好耐，如果由我一人決定馬氏 CEO 嘅接任人選，難免會有人不滿，所以我決定將呢件事交由董事會佢哋投票去決定。老婆，呢度搞乜嘢啊？諗住將啲珍藏擺上網賣？唔係啊，我喺度計緊咧，你有幾多票可以做到 CEO，同埋董事局有邊個支持你咯？嗱，你大哥有1票，你大嫂嘅阿爸係董事，亦都有1票，所以佢哋有2票。跟住就係成日跟住大哥做嘢嗰3個老臣子，佢哋嗰3票實投俾你大哥啦。咁所以話你大哥而家有鐵定嘅5票。啊，乜你咁原始嘅？睇我呢個啦。嗱，二哥退咗落嚟，喺董事局入邊，呢2個咧就同佢最熟嘅，我相信會置身事外，投棄權票。咁你咧？奶奶最錫你嘅，肯定投你1票。你表舅父亦最聽奶奶話，咁一定會投你1票。咁你而家咪多2票咯。冇錯，喺董事局入邊，呢2個 uncle 都好欣賞我，我相信佢哋會支持我。咁講嘅話，即係你同你大哥每人各有5票。咁 Marco 同埋 Chelsea 呢2票，咪變得好關鍵咯。Marco 一向都係二哥嘅人，同我又唔熟。Chelsea 仲衰，因為下面嘅事，我諗實嬲咗我啦。咁又唔一定嘅，話晒大家都係年青人啊嘛，點都好講嗰班老臣子，只要佢哋唔投你大哥1票，咁你就有希望。Thank you。我記得你最中意食 tiramisu，試下。你好耐未有過出嚟食 lunch 啦，有咩直接啲講？我想你投我1票，支持我做 CEO。我就係中意你夠直接。呢件事關乎馬家，關乎馬氏集團，我會好好咁考慮。啱嘅，考慮清楚啱。係咧，最近有冇見孝明啊？其實當時我真係好想幫佢求情，不過證據確鑿，
真係好可惜。我朋友間新公司需要人，我開聲應該問題不大。佢好似離開咗香港，唔知會唔會翻嚟咧？係咧，我即係約咗師傅傾上訴嘅事，冇咩事我走先啊。Chelsea，就算你決定唔投票俾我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我，到時投棄權票？我只可以應承你，我會慎重考慮點利用我呢一票。我走先。Thank you very much. Thank you. 喂，大嫂。超慈啊，我琴日同你講嘅嘢，你考慮成點啊？我咪同你講咗，我會好好咁考慮咯。你大哥琴日同我講，佢知你熟悉內地嘅法律，等佢做咗 CEO， 就將集團內地嘅生意全部交晒俾你打理。我好開心，大哥咁欣賞我。不過大嫂啊，我依家真係趕時間，有咩遲啲先講啦 ，OK？ 拜拜。超慈佢點講啊？佢話你咁欣賞佢，佢好開心。睇佢咁樣講，態度都好正面喎。總之唔好投俾你細佬就得噶啦。係啦，穩陣起見，我都係要揾最支持阿 Jo 嗰兩位 uncle， 睇下有冇機會先得。不如你俾一個理由我，點解我要將呢一票投俾 Thomas 咧？喺馬家入邊，雖然你同阿 Jo 係有傾得埋，但係佢而家自身難保，所以我覺得你應該揾一個年輕又上進，又同你溝通得到嘅人拍住上。我認為 Thomas 嘅最佳拍檔應該係你。我真係好羨慕佢啊，有個咁靚又咁叻嘅老婆。其實你都得㗎，你又單身，條件又咁好，不如我介紹一個靚女朋友俾你識啊！佢咧都係選美冠軍，而且遲我同埋 Sammy 一屆嘅咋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我而家以事業為重，你會唔會覺得好老土啊？咁就啱啦，以事業為重，咁你揀 Thomas 一定冇錯。或者你講得啱嘅，我會好好考慮下。你瘦咗好多，係 firm 咗啊？點啊？爹哋個身體點啊？好好啊，老爺好好啊，不過醫生叫佢唔好咁操勞，要休息多啲。你放心啦。公司所有嘢都 OK 嘛？公司一切運作正常。但係自從大伯將投票權交俾董事局決定 CEO 之後，耀宗同耀堂嘅爭位之時就進入咗白熱化啦。大嫂咧，同 Chloe 啊，佢哋好緊張 CEO 個位啊，成日都纏住奶奶嘅。有時我照顧老爺同埋奶奶，佢哋都以為我要爭啲咩咁。其實邊個坐咗 CEO 個位都冇乜所謂，我只係擔心碼頭上蓋個 project 一旦展開嘅話，耀宗以至佢外父同埋耀堂之間就會有利益衝突，到時都應該會幾麻煩。咁啊點算麻煩呢？我話你知啊，我嗰陣時做記者啊，主播之間啲鬥爭仲犀利啊。我係最叻啦，我咩都唔理㗎，我最